咁今次係2月24號去到3月7號嘅 trading review 啦。咁啊 week 30去到31嘅。咁2月24號嘅時候咧就買咗呢個恒生指數買成嘅。咁成個趨勢咧就見到一個突破咗4小時嘅支持阻力啦，係一個回調回測嘅位置啦。咁喺5分鐘圖嘅時候咧就見到有雙底嘅回測啦。咁啊試探咗呢個支持阻力位啦。咁一次回調有大動能嘅配合下咧，就切入咗市場。咁好可惜，當其時就冇推到止蝕啦。最終有個價格走落嚟嘅時候，就打走咗我個risk free 啦。咁2月25號啦，亦都做咗恒生指數買盤嘅。咁成個4小時趨勢咧，都係做緊一個向上升嘅走勢啦。因為出咗個 high 一路 high 一 high 嘅走勢啦。咁當其時係1分鐘嘅操作咧，當日嘅9點半咧，喺個開市棍咧見到有個動力向上升嘅。咁呢度位置咧就做咗個窄幅旗形嘅收窄啦，再突破打咗個上底嘅。咁喺呢個回測嘅位置咧就撞入咗盤啦，亦都係 set 咗個止蝕嘅位置，就 take 咗 profit 嘅。咁啊2月25號啦，應該做呢個恒生指數嘅 sell 盤啦。咁當其時咧係見到喺一個白色線嘅支持阻力位置啦，前面有一段動能落咗嚟，然之後就做咗個 round bottom 就上翻嚟，打咗一個收窄區啦 consolidation 啦。咁當其時見到呢一棍有個動能向下衝嘅，咁啊切入咗市場係買一個反轉嘅回調啦。咁因為成個價格咧都係偏向下方嘅，咁好可惜個防守力度咧就冇擺到最高點嘅上方啦。咁就個價格反轉清咗我個止蝕位置咧，就沿住個方向走。咁呢個 trade 咧整體嚟講都係判斷得啱。2月26號嘅時候咧，亦都做咗呢個黃金嘅 sell 盤啦。咁可以見到成個5分鐘嘅走勢咧，個價格係向下走嘅。咁於是乎就喺一個近支持咗呢個位置出現咗一個下行嘅震盪嘅時候咧，就嘗試切入市場。咁好可惜，亦都係舐走咗我個止蝕啦。咁啊價格亦都係隨住預期方向去走。咁2月26號同步啦，咁啊見到個價格係偏弱啦，向下走啦。咁亦都係繼續做呢個黃金嘅 sell 盤啦。咁今次咧就見到呢度有個震動下方啦，咁啊亦都做個 lower low lower high 嘅走勢啦，咁啊做咗 consolidation 啦，咁於是乎就喺呢個位置試做嘅，咁但係個整體嚟講咧係唔靚仔嘅，因為其實應該係會喺呢啲位置突破到買入，或者係呢啲回調嘅下跌方去買入會好啲啦。咁呢度嘅 trading entry 嘅位置咧就唔靚仔唔恰當。咁即使係拎咗個 profit， 但係嗰個條件上亦都唔滿足嘅喺動能方面。咁2月27號啦，亦都做咗呢個英鎊對美元嘅買盤啦。咁可以見到一個上方震盪啦。咁喺5分鐘見到支持阻力啦 ，backtest 兩個位置啦。於是乎喺3棍嘅大動能配合下就買入啦。咁啊放喺個支持阻力位嘅下方啦。咁亦都成功 take 咗 profit 嘅。咁2月27號啦，就做咗個 sell 盤 of 呢個瑞士法郎嘅。咁呢個係個好差嘅trade 啦，因為其實橙色線係一個大 time frame 嘅支持阻力位啦，亦都做個雙頂有個新嘅逆向動能回調啦。咁我仍然係選擇咗向下沽嘅，係個概率上係低嘅，所以呢個 trade 係個走勢上已經唔啱啦。咁2月27號啦，就 sell 咗呢個黃金嘅，咁可以見到喺呢個位置啦。咁當其時亦都見到係一個下行嘅震盪啦，咁於是乎就切入咗市場，咁啊最終都 take 個 profit 啦。2月27號嘅時候咧，咁就見到英鎊對美元有個買盤嘅可能，咁當其時延續翻上次個 trade 對於個走勢係一個向上嘅盤整走勢啦，咁於是乎喺個紫色嘅支持阻力下位置咧，見到一個微弱嘅反彈啦，但係好可惜，其實呢個強力嘅動能向下衝咧係好扣分嘅，所以即使係出現咗呢個強力動能
去到一個支持阻力位置有個微弱嘅反彈咧，都唔可以即刻買嘅，起碼要等咗個雙底甚或乎係有個consolidation 做咗先可以去買入啦。咁2月27號亦都做咗一個比特幣嘅 sell 啦，咁啊見到成個 structure 咧都係打穿咗一個4小時嘅大 time frame，亦都喺呢個位置做回測嘅。咁當其時就部署咗一個 sell 啦，喺一個15分鐘嘅操作啦，咁啊見到呢度做咗個 lower low high，亦都係個好弱嘅回調啦。咁於是乎咧就喺呢個位置判斷咗佢做緊一個 lower high 嘅頂，咁啊切入咗個市場，咁最終都係 take 咗 profit 嘅。咁2月28號啦，做咗個美元對呢個黃金啦，咁係一個買盤嚟嘅。咁呢個亦都係好差嘅操作啦，咁啊成個勢係向下走，所以當其時係好短視地當晚見到一個逆向動能，就於是乎就掛咗一個盤喺呢個位置入啦，咁啊好快已經打走咗我個 entrance 啦。第二樣嘢，如果我當其時係有 take 做咗一個1比1嘅防守操作咧，我呢個 trade 最多係 risk free 唔會輸啦。咁有兩個交易嘅趨勢上配合，同埋嗰個 risk free 嘅操作亦都冇做好啦。咁3月3號嘅時候做咗美元對日元嘅買盤啦。咁當其時咧判斷見到佢係破咗呢個上方嘅支持阻力位置，就諗住係一個突破買升啦。咁好可惜啊，打咗個雙頂回調撐翻落嚟嘅。咁而呢一個上升嘅震盪咧，亦都有別於前段嘅升段嘅，所以其實係明顯係有個動能減弱嘅情況啦。呢個第一，第二咧，其實比較理想咧，就係喺個大嘅 time frame 嘅紫色線咧，完全突破咗再回測嘅情況下，喺呢啲位置做交易咧，就會比較好。咁3月3號做咗恆指嘅 sell 盤啦，咁啊 take 個 profit 嘅。當其時見到有一段跌浪啦，亦都 consolidate 地再突破啦，咁啊用一個延續買跌嘅角度去切入呢個市場啦，咁啊 take 咗1分鐘嘅 profit 啊。咁同日亦都係做咗呢個美元對呢個黃金啦嘅 sell 盤啦。咁好可惜就係見到一個反彈嘅力度啦，咁我就喺呢個大 time frame 嘅支持阻力位置咧，就做咗一個部署，係喺呢個位置買跌啦。咁個價格就係一個震動上就已經打走咗我嘅指示啦。咁呢一個交易上方咧，亦都係配合我紫色線睇跌嘅諗法啦，亦都係上方嘅動力咧，就係有個 consolidation。咁唯一美中不足，其實可以留意佢完全突破回測或者突破向上回測先去做操作。咁當其時當晚亦都夜晚已經爆咗邊啦，就成功係突破回測啦。咁呢個就係所講嘅第一個 entry point 啦。咁第二樣嘢就見到佢晚市咧，亦都有個尾段嘅突破啦。咁於是乎喺呢一點嘅支持阻力位置咧，就掛咗一個618嘅黃金比例位置啦，同埋一個禁區嘅位置就買入，亦都 take 個 profit 嘅。咁3月4號就做咗個瑞士法郎嘅 sell 盤啦，咁啊見到橙色線係一個大位破位，然之後雙頂突破啦，回測啦，亦都係順住交易去買跌啦，咁啊最終 take 咗一個1比1嘅 risk free 嘅 reward。咁3月4號係好可惜嘅一個歐羅對美元嘅判斷啦，咁啊成個諗都係買升㗎啦，因為已經突破咗紫色呢個大 time frame 啦，亦都回測咗下嘅，咁好可惜當其時嘅指示因為點差就打走咗啦，咁啊令到我呢一段嘅波浪都食唔到。咁總體而言咧，2月24號去到3月7號兩個禮拜咧，做咗17個 trade，take 咗8個 profits， 9個 stop loss，係 total account growth 咗8.6% 嘅，咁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呢兩個 week 啦。